邊個人未買晒嗰個膠原蛋白呔嘅？我今日晏晝上多20份，因為我今晚我可能咧我就唔開播㗎，可能開埋，聽日就唔開播啦。我要去邊度咧？要去邊度啊？你要去溫州啊？係啊。聽日飛咪聽日過？係啊。我聽日就要去溫州㗎啦，應該聽日就要溫州啊！嗱，你未買嘅，你哋準備好未？我係今日咧係拍4發6啊，20份朝頭早拍4發6，咁佢係428蚊嘅。如果你哋領得到券咧，就396蚊；領唔係388蚊，領唔到券咧就400幾啊？428蚊。我而家上咯，拍4發6你都抵啦，428蚊係咪？係。我準備咯，20份，1、2、3上車，有冇人買？嗱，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膠原蛋白呔嘅？如果你買過嘅，你可以睇睇阿小圓姐姐嘅模樣嘅嚇，呢個膠原蛋白呔。嗱，咁我咧就冇洗頭啦，好咧啡啦，但係我係肥咗，但係咧我啲皮膚咧我係冇抌落去嘅喎，你睇清楚喎。特別係我哋啲手痛腳痛嘅，有冇人願意連上嚟？同埋咧，你可以睇睇我以前個樣，你睇唔睇得到我以前嘅樣？睇唔睇得到？同埋而家嘅樣，嗱，我一樣係側面，一樣係咁樣，你睇清楚。我呢度啲皺紋係咪好犀利？呢個皺紋係咪好犀利？同埋咧，我咁樣我打咗我都可以睇到晒啲皺紋嘅，你睇清楚未啊？呢度啲皺紋啊，但係而家你睇唔睇得到我呢條皺紋啊？睇唔到係咪？冇路點會俾咁多錢啊？好難講㗎嚇。小丸係打粉得啊？咩打粉啊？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嚇？有冇人買過？阿小圓姐姐嘅膠原蛋白呔嘅？剩翻17份。買完嘅我轉啊！買完嘅我轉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聽唔聽得到？有冇人買過嘅可以連下上嚟，分享下到底我哋嘅膠原蛋白呔到底係點樣嘅？有冇人我會送份小禮物俾你㗎。如果你哋願意開蓋嘅就會更加好咯。冇錯。飲幾耐啊？我大概係飲1個月左右咯，飲一個月左右咧，你就可以感受得到咧，佢到底有幾靚㗎啦。我同你講，唔係話我一下子變到好靚，係我頂面變到飽滿咗。嗱，你睇下我隻手，你話我做咗美顏嘅，你睇下我隻手係咪好巢皮？係咪？係。咁我哋膠原蛋白咧係喺皮膚入邊咧佔據咗70%以上嘅，可以撐起我哋嘅皮膚組織嘅。如果我哋嘅膠原蛋白每日喺度流失緊咧，佢係撐唔起㗎，嗱，我倒個咩俾你睇睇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呢個叫阿蟲蟲飛，你係咪連上嚟啊？蟲蟲飛，你係咪想分享下咧？你用膠原蛋白嘅感受啊？蟲蟲飛，係啊。咁我嗰段時間咪經歷咗一啲事，咪成日瞓唔好食唔好嘅，咁個面好乾嘅，咁我後尾咧我就一日飲2支咧，我好明顯咧即係飲咗2-3日之後咧，我就明顯感覺到我個皮膚咧係冇咁乾嘅。因為佢用佢可以鎖住我哋表面嘅水分。嗰段時間我又唔食得又唔瞓得，面膜更加唔敷啦，即係殘到已經不能再殘啦。係啊，咁係跟住後尾係有個朋友去見我之後，佢話呢排殘咗好多咁樣，佢話皮膚好乾，咁我就飲咗，跟住連續飲咗3-4日之後咧，我就好明顯感覺到我個皮膚係即係有翻水分啊。佢補充同埋鎖住翻你哋嘅水分嘅，特別係呢個新款啊！嗱，蟲蟲，嗱我俾你睇睇啊嗱。阿蟲蟲，你用咗呢個名，嗱你睇睇啊嗱，始終係叫蟲蟲飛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哋每日嘅膠原蛋白咧流失咧就係咁多，你諗諗，我哋每日流失咁多，我哋身上嘅同埋我哋兩面嘅，哪怕我哋兩面流失咁多都好，我哋兩面係咪越老越快啊？我好少用拍4發6㗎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12000 mg 嘅，佢係補貼100蚊出嚟㗎，廠家補貼100蚊，唔係我補貼100蚊啊。同埋咧，關於呢個飲幾多有效咧，其實因人而異嘅，因為每個人嘅皮膚吸收都唔同，個身體吸收都唔同，同埋飲幾耐就唔使飲啦。咁呢啲其實保養嘅嘢係你 keep 住補就補，你唔 keep 住補嘅話，你就咁樣咯。你唔 keep 住補嘅，你咪楊子佬咯。嗱，你而家呢個社會係咪呢個社會啊？呢個朋友仔我拍咗2單，你幫我睇下，有1單係用券嘅，你睇睇就得㗎啦。反正佢就算佢唔用券嘅，你都抵啦，佢送多1盒俾你嘅，你俾多20零蚊，你又何樂而不為咧？係咪先？你俾多20零蚊，佢已經係咁樣啦，佢已經係俾多1份你啦。我唔係話嗱，啱講嗰個公平有講話3-4日有效，點解咧？因為嗰段時間我係斷崖式脫水成個人。佢嗰段時間真係好難㗎，蟲蟲飛。我話俾你知，佢瞓又瞓唔到，佢嘔啊！你知唔知啊？
我搞到黃膽水出埋嚟，膽汁我相信我唔知有冇人體會過嘔膽汁嗰種嘅滋味，我係食唔落，即係斷崖式嘅斷水斷食啊！我係你點解會斷崖式斷水斷食咧？係因為你當時你係諗唔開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咪有人諗唔開嘛？咁跟住你知啦，又食唔安又瞓唔落。關注617我每日都係連即係從頭到尾加埋黑埋隻眼睛嘅時間都唔夠2個鐘。你咁樣係折磨緊你自己啊！你知唔知？與其呢件事已經成咗事實啦。我都話嗰段時間我唔死就已經係大病噶啦。所以點解話我會覺得咁誇張咧？因為我係斷崖式缺水缺食，我個人嘅成個機能，所以你飲翻之後3-4日之後咧，你係會感覺到你嘅皮膚好唔好咧？你自己好明顯噶。你試下你3-4